好啦，我想首先問下全部朋友有冇問題想問兩位先。邱成康點同老婆慶祝翻去？翻去點慶祝？聽日翻到去，起碼要整個羊腩煲先啦。因為香港天氣好凍，咁我老婆又唔食羊嘅。哦。咁佢今次應該都會就一就可以整個羊腩煲㗎。食羊腩煲慶祝，即係做啲老婆唔想你做，平時唔俾你做嘅嘢，係咪咁嘅意思我會嗌其他嘢俾佢食㗎嘛。啊！我嗌其他嘢俾佢食嘅，但係佢唔食羊咧，咁我就起碼佢又等我開心咗先。咁我又可以叫其他嘢俾佢開心下咁樣。係，其實我頭先即係娛樂頭條嘅時候，我都想問你㗎啦，就係阿老婆同埋阿女啦，知道咗你攞獎㗎啦 ，suppose 有啲咩有冇恭喜爸爸啊嗰啲説話已經 send 咗俾你？我個女就未識。但係就我老婆話都未聽我講嘢，就喊，聽到我個名已經喊咗啦。咁佢話個工人姐姐都有喊，但係我好奇怪，工人姐姐聽英文㗎嘛，點解會聽得明我講？佢話見到眼濕濕喎。咁我諗聽日你要加佢人工啦，翻到去。我諗我翻到去要即係要錫翻我老婆先，因為佢即係對我供書教學好多年。咁就終於都叫做攞到第一個獎，叫做學有所成啦，可以報答佢啦，所以翻去要好好錫佢。工人姐姐就唔使錫，嗰人唔得嘅犯法嘅。我錫佢告我，跟住之後又見㗎啦頭條嗰度。係嗱，頭先阿康喺台上邊咧講咗好多好感動嘅説話，仲想問你俾你醖釀下，同埋諗下點樣答我先。即係頭先講咗好多以前嘅經歷，令到你即係可能關於呢個演藝圈嘅嘢啦，令到你頭先喺台上面咁感動。我俾啲時間你諗諗點樣去再有啲咩要分享，或者有啲咩未講晒先。因為我想問咗阿 Moon 先嘅，阿 Moon 都好緊要，因為即係頭先講過啦，13年港姐之後，今年有6套劇都有阿 Moon。其實我覺得即係阿 Moon 係可以一種叫做後來居，我唔可以用咁講，因為佢話佢慢慢儲到今日，真係嚟到一個飛躍進步女藝員獎，睇住你每一個好努力嘅角色。我頭先見到你眼泛淚光，我又好想喊。我好想喊喺頭先後邊，我同阿 Moon 都喺香港第一個節目就一齊拍啦。係啊，所以其實我好開心，我呢幾年嘅得著唔係淨係話拍劇，即係我識到好多好好嘅同事啦，好嘅朋友啦，同埋死佬又喊啦！唔緊要㗎，我哋最中意見到眼淚嘅呢度，冇人。我喊得醜樣啊嘛，問題係唔係同埋我覺得遇到真係好多好肯教我嘅前輩，嗰啲前輩唔單止係台前嘅，更加係幕後嘅，佢哋真係精英之中嘅精英，cameraman 啊、導演啊、監製啊，所有人都係好唔吝嗇佢哋嘅一身功夫去教我。佢話俾我聽，我應該點樣做可以做得最好。所以其實我自己你問我有冇進步，我唔覺得我自己係可以去評論呢一樣嘢，但係我好多謝大家就係不停塞錢入我袋，所以我一定會攞住呢一啲嘢都一路行落去，我會俾心機嘅。有冇邊幾個人你今年特別想多謝嘅真係？我當然要多謝用過嘅監製啦，因為頭先嗰幾套劇我好多謝阿 Jo 啦，阿 Jo 係由4個女仔3個巴開始用我嘅監製，然後去到姜啦，去到而家播緊嘅幕後玩家啦，即係我都唔係好明點解佢會夠膽去用一個新人咩都唔識，然後即係咁嘅樣，但係又可以塑造到佢好酷。又突然之間同佢轉型做一個小三，所以我覺得佢嗰個眼光好奇怪嘅，但係我好多謝佢，佢係我其中一個伯樂。然後成仔因為我哋拍我哋好感情，全個 group 嘅人都好好，因為我哋有一個好好嘅監製叫阿 Jazz， 咁佢又係好有感染力嘅一個監製嚟嘅，令到大家喺每一個角色入邊都發揮得好好啦。咁我又有一個即係好感恩，就係有柯樹樹呢個角色，令到好多人都好喜歡。咁係咯，所有嘢都係個神賜俾我嘅，所以好感恩。頭先喺台上面真係好感動，你知唔知你攞獎嗰刻嘅時候，阿田直情咧喊住咁樣喺個台下企起身，攞個手機去影啦，後邊嗰度全排喊晒咁樣啦。我哋兩個黃絲君喺嗰度，左右兩個已經去左右門神咁想喊噶啦，即係好多故事分享我都知道其實你。係嘅，
即係呢16年係好難捱嘅。即係啱啱我講一下都講得好辛苦嘅，就係、每年睇頒獎禮，真係喺度睇嘅時候，我同我老婆坐喺度睇啦，我都話食咗啦，冇我份嘅，睇你會有我份㗎啦。即係因為我一直覺得呢一世都冇我份。我由細到大我都覺得自己冇一個叫做抽獎命。咁但係我老婆成日都同我講一句，轉到你㗎啦，轉到你㗎啦。咁所以點解呢次呢個頒獎禮對我嚟講係咁重要？即係第一次。其實一個人要多謝嘅。其實我上台根本，因為我唔知攞咩獎，跟住開 show 之前有人同我哋講，你得30秒時間。我講咩好咧？我諗唔到。其實好多人真係好想多謝嘅，多謝第一句要多謝劉德華先生，因為係佢帶我入行。咁我頭嗰5-6年，我跟住佢拍電影，跟住我入咗 TVB。呢10年裏邊，每一次我都避開唔講劉德華先生呢個名，因為當年我就係有一個劉德華契仔呢一個名，令到好大壓力。咁我